家好啊！上星期五咧就同屋企人同朋友咧就去咗 Trillium Lake 嗰度撐船。其實我2018年咧就已經去過一次㗎啦。Trillium Lake 咧其實係一個人工湖嚟嘅喎，1930年代咧先修建咗一個水壩，然後咧漸漸咧就形成咗一個湖泊啦。佢嘅水量咧一向都好穩定啊，因為咧大部分嘅水源咧都嚟自佢背後嘅 Mount Hood 嘅，就係白色嗰座雪山啊！我哋集合咗之後咧就出發啦，大概8:45到啦。咁10:38咧就去到嗰個湖度啦。當然揸咁長途嘅車就一定唔係我啦。到達嘅時候咧，停車場咧已經有好多車啦，好多人比我哋早到喎。當行到湖邊嘅時候咧，一眼就已經望到個湖，另外就係 Mount Hood 啦，真係幾靚。跟住我哋就到咗 Trillium Lake 啦，後邊就 Mount Hood 啦。咁我係第2次嚟嘅，呢個湖好靚。咁我哋準備啲船就會去撐船嘅。結果咧，我只係撐咗一陣間，因為咧，當我去到湖中心嘅時候咧，舉起部機拍攝，但係啲水流咧就不斷咧將我隻船咧就推返去埋岸喎。岸邊咧已經開始多人啦，有啲小朋友喺度游緊水添，所以咧我決定咧就唔再撐船啦，反而去周圍行下。呢個時候咧就見到我哥哥開始試佢嗰隻艇啊，因為佢裝咗一個帆啊，將佢變成一個帆船咁。我睇下佢成唔成功先。好快咁咧，佢就起到帆同埋撐咗出去湖中啦。睇咗佢一陣之後咧，我就開始起步啦。沿住湖邊嘅小路，一路係咁喺度行下，睇下風景。行下咧，就見到一個分叉點啊！原來係帶我去到一個觀景台。嗰度咧就係好清楚咁樣喺度睇到 Mount Hood 啦，同埋周圍嘅景色。忽然間吹咗一陣好強烈嘅風啊，好舒服。我繼續咧行去嗰個觀景台嗰度啦，已經有人喺度打卡啊、影相啊。欣賞完湖光山色之後咧，我發現咧下邊咧有一群咧鴨仔喺度游緊水喎。佢又游水，其他人咧就可能玩緊獨木舟啊、爬緊艇啊，各有各精彩啊！當我繼續行嘅時候咧，我發現我左手邊咧有少少空地嘅位置咧，係有啲人喺度野餐，亦都有啲人喺度搭營。Oregon 嘅夏天就係咁樣度過㗎啦。繼續繞住個湖行咧，其實總係會見到 Mount Hood 嘅，佢其實先係主角。行到呢一邊咧嘅時間差唔多都12點幾嘅啦，咁我其實行得好慢嘅，同埋因為溫度開始上升啊。幸好咧，呢條小路嘅上面咧全部都係大樹啊，所以咧大樹好遮陰啊。我成日都想揾另外一個角度去影下 Mount Hood。嗱，而家咧我又行咗落去靠近水邊啦。
但係咧望翻 Mount Hood 咧，其實佢都係咁嘅姿勢，都係好靚嘅。大概去到12:40左右啦，我見我哥哥隻船都埋咗岸啦。其實都應該食午餐嘅時候啦，所以我哋都食完午餐先至繼續我哋另外一個活動，就係試下航拍啦。第一次飛上去呢，就已經拍得一個唔錯嘅畫面，可以睇晒成個湖嘅環境，加埋 Mount Hood。試咗幾次之後呢，就跟住決定返屋企咯。今日係咁多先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